天氣又悶又熱，老腰小背心好難避免。不過唔係人人都咁 fit 噶噃，點算好呢 ？Sharon 型胃敏，自認好餵食，透露下半身好容易肥，體重最高峰曾經去到154磅啊！其實由細到大我都好中意食嘢，尤其是係甜品啦。咁我記得最肥嘅時候我基本上每一日都係飲一杯珍珠奶茶。咁嗰時肥到即係手手腳腳都開始好多衫都著唔到啦。咁我就意識到自己真係肥咗，就要開始減肥啦。其實一開始我都嘗試去減糖嘅，因為減少飲糖分嘅飲品其實都會令到我嘅體重減少啦。其實個效果都幾好噶。不過減肥去到某個位置都開始有樽頸位啦，減極都好似去唔到自己想要嘅理想身形啦，同埋體重。而且戒口都比較辛苦。咁喺呢幾年英國就做咗一個歐洲最大型嘅雙盲臨床測試，發現益生菌除咗可以改善便秘問題之外，對我哋嘅體重管理都係好有幫助嘅。喺冇任何節食或者改變運動量底下，都發現補充益生菌可以做到減磅啦、收腰圍啦同埋減協圍嘅效果嘅。咁做到減肥嘅效果啦，主要係因為有種益生菌就叫做杯牙乳酸桿菌嘅。它可以增加我哋身體產生更加多嘅短鏈脂肪酸啦，可以幫你增加飽肚感，同時可以加強我哋身體嘅新陳代謝，抑制到脂肪嘅消化同埋吸收，咁就可以減少體重增加啦。另外對有膽固醇或者血脂嘅人士都會有正面嘅幫助嘅。咁益生菌又應該點樣揀呢？咁揀益生菌嘅時候，我會建議大家揀一啲有 proof 啦、有臨床實證嘅益生菌，例如醫學級別嘅益生菌，因為可以確保益生菌更加穩定啦，維持一個活性嘅狀態，同埋都會建議大家飯後服用，因為喺呢個酸鹼值底下啦，益生菌係更加容易直達腸道發揮到功效嘅。咁之後有啲朋友都有介紹我食一個針對減肥嘅益生菌，我自己食完之後覺得效果都幾好喎，因為食完之後其實有個飽腹感喺度，對於減肥啦同埋戒口期間嘅我嚟講其實就冇咁辛苦，咁而且都可以幫我渡過咗一個樽頸位啦。咁我食咗一個月左右其實好明顯見到我嘅手臂啦同埋腰位嘅位置真係瘦咗，而且都減咗5至6磅㗎。咁我而家都有繼續食啦，咁好明顯都見到我嘅腸道健康咗，同埋排便都順暢咗嘅，都可以繼續 keep 住我咁好嘅身形啦。